傳道書第三章。傳道書第三章。凡事都有定期，天下每一事務都有定時。生有時，死有時；栽種有時，拔出有時；殺戮有時，醫治有時；拆毀有時，建造有時；哭有時，笑有時；哀慟有時，跳舞有時；丟石頭有時，撿石頭有時；懷抱有時，不抱有時；尋找有時，失落有時；保存有時，拋棄有時；撕裂有時，縫補有時；沉默有時，說話有時；喜愛有時，恨惡有時；戰爭有時，和平有時。這樣，做事的人在他所勞碌的事上得到什麼益處呢？我觀看神給世人的擔子，使他們在其中勞苦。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恆安放在世人心裏。然而，神從始至終的作為，人不能測透。我知道，人除了終身喜樂納福，沒有一件幸福的事，並且人人吃喝，在他的一切勞碌中享福，這也是神的賞賜。我知道神所做的都必存到永遠，無所增添，無所減少。神這樣做，是要人在他面前存敬畏的心。現今的事以前就有了，將來的事也早已有了，並且神使已過的事重新再來。我哋喺個段落就今日睇到呢個段落先。好啦，咁啊睇一睇咧就嗰個PowerPoint 啦，我方便去大家去即係睇翻個經文嘅內容啦。個 PowerPoint 咧就而家分享俾大家啦。咁今日咧我有個主題嘅，睇下先啊。好，OK 嚇，見到個大嘅畫面啦，係咪啊？見到啦，OK。咁啊，三章1至15節咁，主題就命裏有時終須有。呢句說話你點樣理解啊？歌仔嚟噶嘛？命裏有時終須有。唔好心急嘛。啊佢即係告別嗰首歌。係咯，即係唔好心急咯。係你就係你，唔係你就算啦。係你就係你，唔係你就算啦咁樣吓，即係叫人算啦，冇急。OK 係啊，啊，唔好強求咁咯。嗱，我好中意呢句噶，好中意。好唔緊要唔緊要吓。命裏有時，有時係喺呢度係指咩意思啊？呢句諺語啦吓，即係嗱，人哋話許冠傑嘅歌，其實咧就許冠傑咧都係執人牙慧嘅啫咁樣吓。出自明代嘅吓一個咩一個文章咁樣吓。有時吓係指啲咩喺呢度啊？即係呢句說話，你哋理解我哋中國人嘅智慧啊，傳統嘅智慧，有時。有時可以講係福分啊、名分啊、嗯享樂嗰啲啩。即係生命裏有福分有名分，咁就會有啦咁樣吓，係咪啊？可以咁即係有智慧，同埋有智慧，最緊要有智慧啊，咁樣咯。話吓，有智慧啦吓，咁樣係咪啊？講起有時我就諗起係咪同我唔知乜諗起同時係咪同時辰有關咧？係時辰到時辰到啊，即係你有到嗰個時候咧，就會有你啲嘢發生，生命到嗰個時候發生啲嘢就會發生啦，咁樣係咪啊？OK 似乎係咯。所以下一句咧就命裏咩啊？冇事。
啊，莫命裏有時莫強求，終須有啊，命命裏裏咩？無時莫強無時命冇啊嘛，冇啊嘛，命裏啊，無時莫強求。莫強求啊，即係換句話講，生命冇發生，即係未到嗰個時刻，就唔好夾硬要啦嚇，係咪？夾硬要啦咁樣嚇，咁樣啊，都幾有智慧，即係叫我哋誒，如果有嘅，我哋要把握；冇嘅，我哋要咩？放下執着。呢個係我哋中國人傳統智慧咁樣係嘛？嚇咁咧嗱，以下我大體嚟講咧，就三四章嘅結構咧，俾大家睇下係點樣嘅。三章一至到22節啦，成個三章咧，其實我哋用翻之前嗰啲文學嘅即係修辭方法啦。首先咧有一個14行詩，一陣間我哋會講1至8節，乜乜有時，物物有時。OK，然後咧傳道者嘅反思啦，從中咧反思一個觀察。OK，我哋之前講話反思或者反饋啦咁樣，然後啦去到3章10到即係第二個反思，去到4章第三個反思，然後咧去到4章嘅5至6即係有個格言嘅即係好似箴言啊或者一啲言語咁樣有個格言嘅5至6章，4章5至6節。然後啦，4章7至8節有小故事第一次出現一個小故事，2節嘅好簡單，唔長嘅。跟住4章9至12節咧有個格言，跟住第二個小故事就4章13至16節，係啦，咁就有個結論喺度嘅，個結構大約係咁樣嘅。OK 吓，好啦，咁如果你整個兩段嘅兩篇嘅經文咧，就咁樣啦，14行詩啦頭嗰幾度啊，列晒出嚟啊，有一個反思啦嗱，14行詩咩？有時咪有時一陣間講話，跟住有一個反思。OK，我見啦呢個字咪神叫世人勞苦係傳道者從中反思一啲嘢嘅。OK 然後下一次我哋會睇咧呢度啦，4章嘅16節，我又見啦見到啲唔公義嘅嘢發生。OK 然後3章頭先講 sorry。4章嘅又有一節第三個反思啦我又轉念，你見到呢啲字眼咧，轉念啊，我見啊，係一個段落嘅起始嚟嘅。OK，有個格言啦，呢度頭先講啦滿了一把得享安靜，強如滿了兩把勞碌無風咁樣一個格言。然後咧一個古仔啦，我又轉念，雖然呢個係反思，但係咧呢個反思用一個故事嘅形式表達嘅，話咧有人咧冇仔勞碌咁樣咁最後勞苦啦，係虛空啦咁樣。咁然後再有格言，頭先講第二個格言。OK，有個小故事啦，就完咗整個第3、第4章咁樣。個結構係咁樣。OK 咁其實裡面都有呢啲格言嘅，譬如兩人同睡第11日，兩人同睡就都暖和，一人獨睡怎能暖和咧咁樣。但係我又唔將佢再細分咁多啦咁樣。好，咁咧嗱，我哋睇下即係嗰14行嘅詩係啲乜嘢咯？嗱，就係呢度啦咁凡事都有定期，天下每一事物都有定時，跟住生有時，死有時。嗱，highlight 咗嗰啲有時 ，OK 咁咧一開始咧，凡事都有定期同埋定時咧係唔同字嘅。OK，定時同有時咧係同一個字嘅，譬如生有定時，死有定時，栽種有定時。OK 同一個字嚟嘅，咁但係定期又唔同，唔係定期存款，係定期咁樣。嗱，第一節開局，凡事都有定期，天下每一事物都有定時，然後就說明啦，一共有14種嘅時期。咁我又想大家了解一下，我將佢嗱，首先第一節先，乜嘢叫定期？定咗嘅時期咯，時期咁定時咧，嗱兩個唔同字嘅喎，定期哦定時。
我諗都好簡單啫喎，即係定期係即係3個月定期，半年定期咁啊，定時就係即係嗰個時間即係就即係你3更就3更，4更就4更係一個 period，一個，time exactly 咯，嘅 hours 係咪啊？三我更三更時睇間啊，我睇佢咧，英文佢講話 season 啊，咁係即係話好似季節，即係話某一件事情應該會喺嗰個時間發生咁嘛。係 season 係啊，係呢個係咪定期？係啊，係咁所以我喺定時咧度諗緊啊，定時定時，定時好似即係就話 time 啊，一個時 time 間係啊， time，定。咁我上佢定時係咪 under 定期入面啊？你覺得咧？我覺得似係咯。係係啊，其我都實都係睇住中英文都係咁講，請講係咯，都係睇住中英文版本都係講緊 season 同埋 time 嘅分別，係比較 specific 去講 time 咯，係係啊，嗱相似嘅兩個都係講時間嘅。OK 嗱，凡事有定期，有個 season 即係一個 period 咁嘅情況啦，咁樣。然後咧，每一件事務即係凡事啦，其實一樣嘅，即係其實都係一平衡嘅句子啦。天下每一件事務即係凡事都有定時呢個定期，意思係類似嘅。咁但係後面有時咧，同呢個定時係同一個字嚟嘅。OK，即係換句話講，以下所有嘅嘢都有佢 timing。OK，有佢 timing 即係有佢嗰個頭先講啊，清新話咩啊？sorry，時間係有佢嘅時間。嗱，我特別咁樣抽出嚟睇啦。OK，唔好咁多有時啦。嗱，生死、栽種、拔出、殺戮知咩意思嗬？嗯，Q 即係kill 殺死啦殺死對方啦。醫治、拆毀建造、哭笑、哀慟跳舞、丟石頭、撿石頭、懷抱不抱，即係不懷抱啦尋找失落、保守拋棄、撕裂縫補、沉默說話、喜愛恨惡、戰爭和平啦。呢一共咧28個詞語，一共分咗就14組。咁你有咩觀察？每一組都係相反詞咯。相反對立係咪？係生嘅相反係死，同意嗬？嗯同意。栽種植物嘅相反係拔出啊，拔出當然講拔出植物啦，咁樣吓嗯栽種掹咗出嚟，OK 好似前嗰排打風咁樣啲樹咧冧晒，跟住鋸啦，掹翻啲樹出嚟咁然後再栽種翻個新嘅樹。好啦，殺戮同醫治係咪對立？對啦，對立啊。對啦，對立一個消滅生命，一個建立係生命，建立生命講得好好，係啊消滅生命，OK，同埋建立生命，建立醫治，可以咁樣建立或者治療啦咁樣，嗯拆毀建造對立嘅係咪？嗯OK，冇意義嘅，一個建築物拆毀或者可以咁講，一個人被拆毀都得嘅。佢冇話個 object 係咩，可能係建築物，可能人被拆毀，人被建造又好似我想相似嘅啦。補充少少喎，請講醫治嗰度係挽回生命，邊度？醫治挽回挽回都得，挽回生係啊，命嘅殺戮咧就係終止咗奪取咗人哋嘅生命，終止咗佢生命。但係佢相反就係醫治就係挽回翻個生命，係呢度對立嘅，對立嘅。OK，好，哭嘅對立係笑係咪啊？又哭又笑咁樣，有冇笑哭笑有嘅，咁邊個話你哭緊嘅時候唔可以笑？ ？OK，咪有啊，哭通常係傷心噶嘛，係咪啊？笑通常係愉快嘅。
嚇。咁當然你話即係開心到喊咁樣嚇，咁都有嘅嚇，但係通常一哭係喜極而泣。喜極而泣嚇，會嘅嚇。咁但係通常嚟講，哭就係一啲好難過嘅嘢啦，令到你哭啦，係咪啊？笑會唔會咧？即係笑喪啊咁樣？哇！唔會啊，笑就兩樣嘢愉快，唔會好唔開心笑。我都聽過有啲人會嘅嚇，不過好另類噶啦，啲可能即係心理嘅問題咁樣嚇。通常笑同愉快有關嘅，發生一啲開心嘅嘢嚇，你會咧，你唔會去到喪禮嗰時咧喺度大笑噶嘛，係咪？好古怪咁樣嚇，咁所以應該係對立嘅。好啦，哀個哭慟跳舞我覺得係個係翻譯請講。上面唔夠全面啫。如果佢加個泣字，就唔會有開心到笑嗰樣嘢啦。嗱，你唔好講唔全哭面泣嘅嚇，嚇，即係佢因為英文我 NIV 咧，佢用 weep 呢個字啊，WAAP。係 weep 呢個字就絕對唔會係開心嘅，唔會開心到喊嗰隻嘅。咁所以如果佢哭泣咧，即係一個變咗個詞組係哭泣咧，就排除咗開心到喊呢個成分啦。唔係我諗唔使 over interpret 嘅，哭好簡單，咪唔開心咪哭咯，笑唔係，但係因開心為頭就笑咯先大家講哭可以開心到哭噶嘛。嚇，所以要跟正係啦嚇。呢度唔會話當然啦，你用 NIV 版本，NIV 都係一個意譯本嚟嘅。原文又點寫咧嚇？咁原文即係唔同大家翻啦。不過我諗唔使 over interpret 嘅啲嘢，你可以睇多幾個版本嚇。咁哭一定係唔開心噶啦，笑一定係開心噶啦嚇。通常啊，我唔好話一定啊，通常。OK，所以阿善儀講話哭泣歡笑。OK，我睇唔到其他中文版本係咁寫咯，係啦嚇咁樣。咁呢個理解都冇問題嘅。好，哀慟跳舞係咪對立噶？哀慟如果聖經裏面跳舞係一啲開心嘅情況先跳舞噶嘛，係或者哀慟勝利咗啊，又或者係慶祝啲嘢先跳舞，但係係哀慟本身係喊噶嘛，係係唔開心噶嘛。係嚇，哀慟係喊嚇，係唔開心，係一啲悼念嘅。係悲傷噶嘛，即係悲譬傷係如出嗰啲咩訃聞嘅時候，乜乜水動於幾時咁，即係其實佢幾時瓜咗咁樣噶嘛。係嚇，咁就跳舞喺聖經裏面都有啦，譬如大衛跳舞啦嚇，咁就一開心啊，見到神嗰個即係打勝仗啊，令以色列人打勝仗跳舞咁樣嚇，歡欣嘅時候跳舞嚇，傷心時候哀慟嚇，咁啊幾似嘅，從上哭同埋笑啊咁樣。嗱呢個冇意義啦，係咪？丟石頭、撿石頭，無啦啦講丟石頭，即係抌開啲石頭，無啦啦講執啲石頭。呢個我記得有啲寓意寫，唔記得咗係咩嚟。唔緊要唔緊要嚇，知就知，唔知唔知唔記得咁樣。咗有啲咩寓意。係 OK，係係啊，拋擲石頭，拋開佢，跟住除翻埋。咁呢個好明顯，純粹睇動作就係一個好相反嘅事啦。係嗱有好多解釋，因為同文化有關啦嚇。有啲解經家話即係拆毀啦嚇，即係譬如喺戰爭裏面丟石頭就係將啲石頭點講話即係擺喺敵人嗰個陣勢嗰度啦咁樣嚇，撿石頭聚斂啦咁樣嚇。咁有啲嗱，譬如我哋睇咧版本咧，有啲版本譯法都幾有趣嘅嚇。有趣意思咧就係有即係唔係寫丟石頭嘅，特別係喺有啲版本我哋見到。OK 呢度第五拋擲石頭有時啦嚇，即係和合本啦，堆聚石頭有時。好啦，其他都係呢個現代中文譯本咧，同房有時，分房有時，懷抱咧就親熱有時，冷淡有時。點解同房同拋擲石頭有關咧？咁樣嚇，咁就呢個關於咧即係
猶太人嗰種文化，係啦，即係暗喻啊，一種暗喻嚟嘅嚇，即係拋擲石頭同房啦，堆埋石頭就分房啦嚇，所以佢用呢個咁嘅隱喻方法，咁又有啲相似嘅，譬如下面親熱有時，冷淡有時，都係指夫妻之間嘅關係。OK 嚇，咁就唔同解經家有唔同講法嘅，但係但係肯定係一啲生命上一啲 moment 嚟嘅。好啦嚇，咁注釋啦，睇下啦，有冇特別講拋呢度注釋喎？拋擲石頭嘅時，堆聚石頭，可能指友誼或敵意表示為得勝者預備道路或攻擊敵國啦。堆聚石頭咧，就得勝者預備道路。OK，拋擲石頭咧，指攻擊敵國，即係抌啲石過去咁樣。係啦，咁當然呢個現代中文譯本咧係指夫妻之間嘅關係咁樣嚇。OK 都唔緊要啦，我哋明白呢個對立點係乜嘢啦。OK，好，跟住懷抱不懷抱啦。OK 頭先講如果丟石頭撿石頭同夫妻之間關係咧，親熱有時啊，冷淡有時啦現代中文譯本所講嘅。咁就一組咁樣，好啦，尋找失落 ，OK 尋找同失落係咪對立㗎？尋找有時，失落有時。呢個我覺得唔係喎，係咪失落係唔見咗？尋找係我擁有啊嘛，係咪？應該我擁有同埋失落啦。我呢個係，我覺得係有 question。好嗱，睇下其他版本點嘢喎？尋找有時，失落有時啦尋找有時啦。放棄有時呢個NET 聲嘅，尋找有時，放棄有時 ，OK 放棄意思就失去失去嘅意思咁就呂振中譯本，尋找有時，失掉有時。King James，a time to get and a time to lose。係即係你揾到啲嘢係有定時 ，OK，你唔見咗啲嘢咧，亦都有定時。冇試過揾嘢唔見咗嘢，我諗大家都有咁嘅經驗就係，揾嚟揾去揾唔到喎，突然之間過翻咧，幾日之後又揾又喺度喎。我試過唔見公司鎖匙，間房鎖匙真係揾唔到，到而家都揾唔到，唔知點解喎。即係鬼一晚，冇理由冇人有人攞個鎖匙。OK，但係有時有啲嘢咧就係過幾日咧，或者一個月之後你又見到翻，唔係你所控制喎，好似唔係你所控制。OK 咁所以呢度似乎咧又係一對啊。好啦，保存、拋棄、保存同拋棄啦，一個對立啦。保有一啲嘢，同埋你唔要啲嘢斷捨離咁樣唔要然後咧再買啲嘢翻嚟話咗斷捨離，跟住又買啦咁樣保存OK 我唔知你有咩覺得值得保存有冇屋企有冇啲嘢咧？你由細到大 keep 到而家噶？有你好貴重，你珍視佢啲由細到大叫譬如你嘅日記啦，我阿媽話我啲成績表喎，成績表咁表啫，真我係阿媽啱啱講話我啲成績表，我都係係我幼稚園嗰啲成績表，我媽嗰陣時都幫我 keep 住喺度噶，好係擲到直一直噶。OK，係咪一直嘅，而家都喺度噶，好容易第一名？唔好嘅，唔好嘅，唔係最好嘅，係幼稚園啊、小學啊、中學啊、大學啊嗰啲，全部都 keep 晒。哇！但係一般屋就要抌啦啲嘢，咁樣斷捨離啦。呢個唔會，呢個有個箱係一定合住走，唔會掉嘅地方嚟嘅，係。但係我問下啦，你上次攞你嘅成績表欣賞係幾時啊？冇問題啊，啱啱2個月前。OK，都久唔久攞出嚟欣賞下咁。
啱啱啲同學吹開水啊嘛，跟住攞嚟影個 OK，相，開心下。係跟住唔見啊，跟住哦，失落有時啊。咁 OK 咧。OK，喺我哋人生裏面咧有好多嘢經歷過，有啲保留嘅 keep 住嘅，譬如頭先阿 Bruce 或者阿清心講話，我成績表小學嗰啲、幼稚園嗰啲，我都有 keep，係啦，我仲記得第幾名即係咁啊，梗係好差啦咁樣作為一個提醒keep 住，但係有時又好得意嘅，你往往覺得呢樣嘢唔係重要啦。你拋棄佢啦，OK 某一日你覺得即係覺得呢啲都係過眼雲煙嘅嘢抌咗佢都唔定，OK 唔知你哋有冇咁嘅經驗啦？keep 咗好多嘅嘢，最後你覺得都唔值得擁有啦，抌咗佢咁拋棄佢啦。嗯嗯，有 OK 係咩啊？我分享下。有喎，最近嘅係咩咧？掉棄咗，掉咗定係拋棄咗咧？俾咗人，俾咗人啦，係咯，俾咗人啦。但係最近係咩咧？唔記得咗喎，有啲咩唔係最近？講得嘅，唔係唔講得，唔記得咗啫。唔記得咗你問好。我啱啱掉咗啦。前咗幾年好似抌咗寫表嗰啲我有 keep，因為仲有機會有用。但係我好似抌咗嗰本叫咩啊？小學嗰本唔知咩紀念冊，哦，哦，紀跟住念冊。之後我仲抌咗一隻 CD，嗰隻 CD 係呢個以前小學入 camp 嘅，跟住我抌咗以前做班長嗰個牌，因為生咗銹。但係你問有啲嘢叫嗰啲嗰個小學嗰個紀念冊，某程度上嚟講抌咗，因為咧佢濕晒，少少發毛。哎呀，跟住 CD 咧都冇 CD-ROM 難得去揾啊，跟住就抌咗佢，費事留下位。你都 keep 咗十幾廿年啦，係咪啊？嗯，你嗱睇你點講嗱，我係 keep 啊，淨係懶得理佢十幾廿年兩樣嘢。嗯，呢個都係係一個 point。所以保存有時，拋棄有時。我唔應該知你咪 keep 啊，總之喺你個屋企保存咗好耐，但係你發現佢，有一日你突然之間發現呢樣嘢發咗毛，唔要路就算係曾經經歷過嘢，拋棄有時係咪啊？嗯係你發現嗰日就抌咗佢啦。你如果咪一路冇發現咧，你又會保存佢，但係你唔知嗰日係幾時，你嗯，再發現佢即係你發現佢咁都幾得意喎係咪？命裏有時終須有啊，呢啲 OK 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保存同拋棄嗰時咧，係有情感，係有情感裏邊嘅，即係你有情感你覺得呢樣嘢好有紀念價值喎，咁你咪想keep 住佢咯。你嗯。拋棄嗰陣時，你又有情感，你覺得即係講得難聽啲冇 feel 咯，咁咪抌咗佢咯。係冇 feel 啦嗰個紀念冊冇 feel 啦，啲朋友同學都冇乜唔記得啦咁樣所以抌鬼咗佢啦阻掟啦咁樣唔係失落係你主動去抌佢咁樣同尋找失落有啲唔同。嗯 OK 大家都好有咁嘅經歷同埋感覺咁樣冇 feel 嘅。或者一啲嘢令到你有負面感覺，你唔想見到佢抌鬼咗佢啦。一啲嘢令到你好有即係點好正面嘅感覺，你保存佢啦。譬如頭先阿 Bruce 講話成績表唔知久唔久約啲同學一齊睇下回味一下所以你又會覺得值得保存係落嚟嘅咁樣。係啊，大家開心鬥大啊嘛，邊個最快脆攞個成績表出嚟？OK，你好好啊，仍然有咁好嘅同學即係小學、中學啲同學。OK 嘅，OK。得係小學、仍然 中學 keep 啊，都住有。中學嚟嘅係咪嗰班係中學嘅，但係小學嗰 ？OK，班都 keep 唔 touch 嘅。哇，難得
keep 咗40幾年，no 嘅50，50啦50年啱嘅，啱今年都50啦。OK 幾重感情，所以呢啲嘢值得保存咁但係有啲人喺譬如中學、小學唔係咁開心，咁乜都抌晒，拋棄有時係，OK 好，下一組咧撕裂縫補啦撕裂對立就係縫補咁至於咩意思咧？係咪指件衫撕裂件衫，縫補件衫？有啲關係，關係係嚇，我覺得有啲關關係，係關係撕裂人同人嘅關係，人同即係撕人同係裂咗，咁樣係咪係可以修補？係即係我有咁嘅諗法。係嚇，有冇其他提出好正路嘅咁關係撕裂其他版本都係大致上都係講撕裂縫補啦，冇指啲乜嘢咁當然你話衫都得嘅即係撕裂，譬如以色列人嘅習慣就悲傷嗰時會撕裂件衣服啊嘛，係啦係縫補唔知啦咁樣不過又唔使 over interpret 嘅，即係如果講話關係某個程度都明白嘅，因為下面咧都係講啲關係嘅嘢啦。OK，沉默對說話。OK 如果有一日阿 Bruce 咧係沉默嘅話咧，OK 係沉有啲嘢，默有時，即係阿 Bruce 係沉默有時啊我有㗎，我有㗎，我有。有嘅，但係通常見我有唔到你就說講嘢嘅時候話有時比較多啲。即係個人比較個人嘅心情或者個人嘅表現係啦。好啦，喜愛恨會肯定係對立噶啦。喜愛對一啲事、對一人嘅愛恨，戰爭和平亦都係對立嘅。講下關係嘅如果以上係講人際關係咧，撕裂縫補呢個個人個同自己嘅關係，沉默說話。喜愛咧人嘅關係戰爭和平係國與國之間嘅關係。好啦，咁換句話講。如果頭先講有時有時就依個字係 at 啦咁時刻每一樣嘢發生都有佢時候同埋時刻，呢個時刻係我哋見到咧有啲結構嘅，OK 我哋上一次講咧一般嚟講我哋見到嘅 A派 B 派啦嘅結構啦，譬如生死A 啦係生啦，B 係死啦。栽種係 A 啦正面嘅，跟住 B 啦拔出啦 B 派啦一個正反咁樣見到，咁咧亦都有倒置嘅結構係 B 派 A，OK 譬如咧喜愛恨惡戰爭和平嗱，如果喜愛同和平一對咧係正面咧，恨惡同埋戰爭咧一對咧。就係反面，即係呢個 B 派 A，OK，你見到佢錯落咁樣嘅嗱，呢28個詞語，一共14組，反映啲乜嘢嘢咧？阿文科，我有個問題請講。所以問咧，如果佢係好似呢啲平衡句式咁咧，佢 A 同 A 派係咪有冇機會要有關係㗎？頭先我哋睇到啦，係咪嗱，譬如以第一組呢度唔係我問錯，應該講話佢 A、B 呢 set 同 A 派、B 派呢 set 係咪要有關係啊？你睇下譬如第一組呢行生死，生係 A，死係 B，栽種係 完全 A 派有關係。，B 派係拔出，有冇關係？呢一組我唔知啊，因為你問我就咁去睇嘅話，佢其實兩組唔同嘅嘢嚟嘅喎。但係如果你話栽種等同生有關嘅話，拔出同死有關嘅話，咁你係可以咁樣講話佢 A 派唔係 AB 同 A 派 B 派有關啊嘛？
係可以咁講吓。嗱，殺律呢度殺律同醫治，OK，殺律係死，醫治係生。頭先講咧拆毀同建造呢組，拆毀同拔出嗱，可以拆毀一個生命嘅，建造一個生命嘅就栽種。有啲連帶關係嘅啦，有啲明顯嘅，譬如四組啦，幾明顯下嘅，佢有個比較大嘅結構嘅。OK 啊，譬如呢兩組呢四組哭笑哀慟跳舞，係咪？哭同哀慟有關係，笑同跳舞有關係。好啦，如果我話丟石頭咧，有兩個解法啦。頭先我哋睇嘅注釋嘅，一係咧就即係和好嘅關係啦，嚇，或者不和嘅關係啦，嚇，對敵方啊咁樣。咁如果話夫妻咧，即係點啊？即係親熱有時，咪冷淡有時啦，係咪？啊，親熱同冷淡，懷抱同不懷抱啦。OK 嚇，咁。係同情緒人際關係有關係嘅，咁後面都係，後面大約係咁樣啦。嗱，不過咧呢個比較即係整體嚟講，我哋見到詩人、傳道人用呢啲說明咗一個比較大啲嘅 picture，係講緊啲乜嘢嘅呢一個大 picture 啦。所以我哋可以再細分嘅。但係咧，見到嘅結構咧，呢啲係叫做文學結構啊。但係大體上，傳道者想表達啲乜嘢嘅意思咧？從呢28個詞語、14組同埋唔同嘅平衡嘅結構，全包，講多啲啊！即係全部都包含晒啊！即係冚唪唥都係，即係冚唪唥都晒 cover 晒，係嘛？cover 晒即係人哋講包啊，晒啦咁咩包？咪唔知你全包咯，全部都包晒。係全部都包晒，人生悲歡離合都包晒，包啲乜嘢？生死、人際關係，即係你面對嘅嘢，OK 吓，咁啦嗱，講多少少啦，呢度14組咧，一共如果咁樣分法咧，就1、2、3、4、5、6、7啦，7項啦吓，咁咧每一項都有前後生死、栽種拔出係有關係。咁大家都知咧，七咧呢個字咧喺聖經在講咩啊？完全嘅，OK。咁咧一共7乘以4啦，OK。4咧喺聖經裏面咧，傳統希伯來嘅文化咧，代表大地世界、四方嘛，大地世界，即係人世裏面所面對所有包含所有嘢，OK。即係包咯，學阿布少話咧，包含所有人嘅經歷都係點啊？有時有佢嘅時候同埋時刻嘅。我哋傳統諺語啊，生同埋死啊吓，閻王要你生跟死，不許留人到五更咁樣係咪吓？如果你你冇唔喺個時候。你唔知你幾時出生，亦都唔知你幾時死亡。雖然你話你可以跳樓啊，咁但係講啫吓，而家跳出去你唔會噶嘛，係咪啊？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啲親人離世啊？有冇即係親自經歷過啊？有有嗬，布士，我哋咁嘅年紀都會經歷過噶啦，咁樣吓。係啊，即係你知道你親人係啦，差唔多，但係你唔知邊一刻啊會走啊，你好驚就係醫院打電話俾你半夜3更打電話俾你，一定唔係好事噶。然後你嗱嗱唔坐的士去醫院啊，
你唔知見唔見到你嘅親人最後一面啊？死你又唔能夠，冇人掌握自己嘅死期，亦都冇人掌握自己嘅幾時生 BB。OK 有人話我用咩剖腹咯，咁可以咯咁樣啊，剖腹係可以嘅不過係咪適合？OK 或者點你都要定個時間但係咪100%咧？真係冇保障嘅。其他都係你唔知幾時你唔見咗啲嘢，你揾啲嘢，你揾到啲嘢，OK，或者你永遠都揾唔到啲嘢，失落啲嘢，係咪你大家諗下自己嘅經歷，知噶，冇一樣嘢係你能夠掌握個時候嘅好似你做 project 咁樣你大約知道時間啦但係咪好準確咧細細批要同老細講話，一定得噶啦咁樣即係憑住信心就得啦但係到嗰時都有變數噶所以呢14行詩咧，往往提醒我哋人生裏面有或多或少、或大或小嘅嘢，都唔係按住個時候去進行。呢個時候我哋係 unknown 嘅。好啦，所以咧接住，OK 等下先人生可能會發生嘅事情有好多可能會發生事情，凡事都有原因有定時嘅我俾個結論佢啦係啦，咁咧，但係咧，上帝主宰住萬事開始發展同個終局喺14行詩，好明顯見到，雖然冇上帝嗰個字咁但係隱隱約約你見到人不能掌握時候，係上帝先知嘅時候，而我哋唔能夠從上帝、從神之中知道呢時候好似隔籬嗰幅圖花開花落係咪你見到不斷去出現發生，OK 咁但係你未必掌握個時候嘅好咁，然後咧下一段啦，第一個反思呢個反思完咗就完咗今日噶啦讀一讀好嘛？啲字夠大清心你讀一讀。這樣做事的人在他所勞碌的事上得到什麼益處呢？我觀看上帝給世人的擔子，使他們在其中勞苦。上帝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恆安放在世人心裏。然而上帝從始至終的作為，人不能測透。我知道人除了終身喜樂納福，沒有一件幸福的事，並且人人吃喝，在他的一切勞碌中享福，這也是上帝的賞賜。我知道上帝所做的都必存到永遠，無所增添，無所減少。上帝這樣做，是要人在他面前存敬畏的心。現今的事以前就有了，將來的事也早已有了，並且上帝使用過的等等先，我睇唔到下面嗰度。並且上帝使已過的事重使已過新再來。 OK 得。唔該晒，係咪低個題睇唔到？唔係，因為我嗰個Zoom 咧，佢最下面有一欄嘅，嗰欄嘢遮咗最大嘅。OK 好，唔緊要，下次我將個交翻高少少。唔緊要，我啱啱諗住轉過去另個網上聖經版睇埋佢咪得咯。好的咁15節完噶啦。嗱，一開始這樣係基於之前啦嗰14件事情，OK 得出嘅結論。好啦，既然上帝有佢嘅時候，OK 做事嘅人喺佢勞碌上面得到咩益處又出現益處我哋知道之前講過益處啦有冇咩獲到啲乜嘢反問呢個反問個答案assume係乜嘢
引翻佢上次上一章其實佢都係喺度，佢有講過話呢個勞苦啊嘛，少少上一章，係佢會問勞苦，佢最尾嗰個結論係咪話神使人享福嗰個亦都係出於神嘅手。換句話講，你勞碌完之後嗯所得到嘅嘢，你只可以享受嘅話，呢個係神俾你嘅。所以其實佢所謂勞碌完嘅話，個好處可能喺度咯，我估。明白嚇。即係你頭先阿青心講話勞碌，即係啱啱啦，第二章講啦嚇呢度啦嚇係咪啊？嚇難道一個人第24節哦，係啊，有吃有喝，且在勞碌中享受不是福氣嗎？咁樣嚇，咁呢個就係佢嘅福氣，佢嘅益處。OK 嚇啊，係咪咁嘅意思？青心哦，係啊， OK 嚇，咁但係呢度咧，我哋頭先睇呢度。好啦，之前發生講過世上發生所有事都有定期，人不能掌握。咁我哋咁勞碌做咩咧？就係咁啦，嚇、即係換句話講，阿清心你做呢個 project，哇，好辛苦好勞碌啊！但係咧，神早已有定案噶啦，即係咧成功有時，失敗有時。咁你而家勞碌做咩咧？有咩益處咧？咁樣？即係我哋個 causation 啊，即係個因果關係，我哋勞碌所以會成功，咁係唔係一個 causation 咧？咁樣主若願意，我哋嘅勞碌就會成功。但係如果我哋唔勞碌咧，就喺第14節下半橛嗰度，上帝這樣做是要人在他面前存敬畏的心。呢度如果14節我哋唔負上我哋自己嘅責任咧，其實我哋就唔向上帝存敬畏嘅心啦。即係唔係佛系咯，即係我坐到咩都唔做。咁天下萬物有定時啊嘛，咁於是咪等好似牛頓咁，兩個蘋果掉落掟落個頭度咯。咁唔係要咁樣嘛，因為我哋都要向神面前存敬畏心，向神存敬畏心，其實就係我哋要盡我哋個本分咯。但係我哋盡咗我哋個責任，唔係因為我哋所付出個努力就去情感勒索上帝，一定要 fulfill 我哋想要嘅嘢咯。嗯，嗱，勞碌係唔係唔盡責任？勞碌係盡責任，唔勞碌啊，唔盡責任。嗱，呢個勞碌啊，勞碌啊，做事的人在他所勞碌的事上得到咩益處咧？咁當然明白嘅即係我哋仲要話一分耕耘一分收穫，OK，但係我哋好少講一分勞碌一分收穫嘅喎。好少講。一分勞碌唔係用呢個位嚟到去定添。係點咧？你可以分享下。耕耘未必一定辛苦，勞碌就辛苦嘛。係耕耘係咯，即係你smart 啲去做呢件事情咁樣，去完成咗呢件事就唔使逐隻踏咁樣。咁呢個係即係嗰個更深度嘅理解。係即係唔係一隻牛啊，唔係要做隻牛啊嘛。係你做隻貓啊，做隻老虎啊，好靈活啊，咁去即係去靈巧像蛇啊，咁即係用呢啲位去諗。所以嗱呢度係大家睇啦勞碌後面都有講嘅即係第9節呢個勞碌啦，跟住13節啦，在他一切勞碌享福啦。OK 咁似乎咧勞碌係避免唔到嘅嘢啦。OK 人世裏面喺傳道者嚟講咧，勞碌似乎避免唔到噶啦無論耕耘又好，勞碌又好。不過既然之前所講一切事都係定時，OK，我哋強求一啲嘢，按住我哋心意去做，
咁就勞勞碌碌咁樣最後唔知得到啲乜嘢嘢，係嘛所以咧嗱，呢度我哋繼續睇啦。我觀看上帝給世人嘅擔子，使他們在其中勞苦。咁之前講勞碌勞苦唔同字嘅，OK 似乎勞碌咧係為咗一啲嘢好忙，營營役役咁嘅意思。勞苦咧係話明苦辛苦呂振中係管勞碌呢個勞苦啦，OK 勞苦啦。嗱呢個現代中文譯本啦，比較特別勞，那麼我們一切勞苦有咩益處咧咁佢用到勞苦，但係我看出上帝使我們負荷沉重的擔子，OK 一個好重嘅擔子，咁就有少少相似咁樣呢樣嘢。咁換句話講，人承受呢啲勞苦，某個程度咧如果以呢度所講咧上帝使世人勞苦，使他們點即係呢度話 NET 嗰度講使他們忙於經營神讓人去營營役役佢自己嘅生活。人係唔知道神所安排嘅事情係點樣噶所以11節話亦都提啦，上帝造萬物，各看其時成為美好。世上係美好嘅，神到咗就係又將永恆安放在人心裏。但係咧，上帝從始至終嘅人作為人不能測透。如果你要掌握時候，其實你不能做到時候，即係頭先講定時嗰啲嘢咧，唔係人所能夠掌握嘅，亦都唔係人所能夠了解嘅。OK， 所以人12節啦我知道人除咗終身喜樂納福，每日有一件幸福嘅事，喺勞碌嘅事上面係冇一件幸福嘅事。所以咧，去到尾度咧，倒不如咧，人人吃喝在他一切勞碌享福這也是上帝嘅賞賜。你能夠每一日咧有餐好飯食，OK 喺你忙亂中你能夠食出翻好飯，同你啲 friend 一齊食，同你屋企人食都係上帝嘅賞賜嚟嘅。好好即係好好珍惜咯，好好珍惜有嘅嘢。係，所以呢度提話，既然有定時，我哋不能掌握啲定時，我哋都要享受呢啲咁嘅 moment，就係咧珍惜頭先潘士講珍惜呢啲咁嘅 moment 吃喝啦，OK 同你嘅屋企人，同你即係親愛嘅同享受呢啲勞碌中嘅福氣啦，因為呢啲都係神俾我哋嘅就唔好咧下下都諗住嗰個時期係點成日好憂慮咁樣咯。呢個係我 interpret，可能大家未必一樣噶正如咧，即係喺 WhatsApp 嗰陣時都提啦傳道書每人睇嘅領受都唔同嘅同埋咩頭先阿清心都話以前睇同而家又有啲唔同嘅，OK 可以思想下。好，咁跟住14節，我知道上帝所做嘅事都必永存，無所增添，無所減少即係之前第一章講啦講即係嗰個第一章缺乏的不計其數彎曲的不能編值，缺乏的不計其數咁人不能掌握啦。但係咧，神咧所做嘅嘢冇多或者冇少，好似嗎哪咁每人領嘅嗎哪有啲多有啲少，但係最後都啱自己份量。OK 點
點解上帝咁做啊？頭先阿時兒講啦，要人喺佢面前存敬畏嘅心，人不能等於上帝，知道所有時候吓，知道幾多加添，幾多減少，就係人冇呢個能力吓，因為佢唔係神吓，所以對上帝對神係要存敬畏心。最後啦，現今嘅事以前就有了，將來嘅事也有了，即係以前發生，而家嘅事以前發生過，將來嘅事已經發生咗，即係回應翻第一章啦。OK，不斷呢啲嘢冇嘅新嘢啦，重重複複啦，並且上帝使已過的事重新再來吓，好明顯即係人類好多歷史事件不斷重複嘅，雖然人唔同，但係嗰個叫做咩啊？情況都大同小異譬如戰爭啦，OK 譬如人同人之間嘅撕裂啦，等等不斷係出現，再出現，再出現，即係換句話講，喺呢啲咁重複而有定時嘅嘢，有時間嘅嘢，人不能掌握。我哋如果強求掌握，其實係冇任何益處嘅。而上帝讓我哋喺勞苦辛勞之中，能夠享受一個福氣，都係上帝嘅賞賜嘅。第13節呢個係佢傳道者第一個反思所以話命裏有時，終須有有時。OK 對我嚟講係個時刻，對神嚟講佢係見到同埋咧掌管呢個時刻，我哋並不能掌管，我哋就要享受神俾我哋嘅恩賜好嗱，我嚟到呢度先咁就我亦都發覺咧，大家對傳道書都好多時間都要思索嘅。OK 咁當然即係我好同意一樣嘢，頭先講話，你嘅 interpretation 都重要嘅。OK 咁我自己睇完之後咧，有咩即係領受咧？譬如重點思考上帝嘅作為呢段咧我就提到一日。人喺時間流水裏面咧，只有向前嘅啫，永遠咧都改變唔到時間嘅。OK 就好似咧，逝者如斯不忽捨晝夜，就講緊咧，一個典故出自孔子。孔子咧，當佢觀察流水嗰時就話逝者如斯夫不捨晝夜，即係過去啦啲嘢你唔能夠追翻嗰啲時間。以前發生幾遺憾嘅嘢，你亦都補救唔到。OK 第二啦，就係上帝佢嘅作為凌駕時空嘅。OK 但係人調翻轉受制於時空所以人點都唔能夠參悟上帝嘅作為係點樣。我哋呢一刻可能覺得好失化咁當然我哋有信心話上帝帶住我哋度過啦但係我哋唔知個結局係點樣。每一日都譬如阿清心話，做個實驗都鬼死咁樣係唔開心嘅但係你唔知個結局係點，因為神會帶住你，呢個結局未必係你所諗嘅。OK 好有趣嘅呢個結局第三上帝設定嘅時間啦，使我哋自覺我哋係無助喺。人最唔能夠掌握係時間，人係三維空間嘅動物可以咁講對於時間流逝，我哋不能掌握；對於時光嘅飛逝，我哋更加覺得好無奈好似阿布士話齋，哇5張幾咁樣，我都話眨下眼都係登錄得好快諗翻以前嘅日子覺得哇時間過得好快，向前看就好似好耐，但係咧向後望翻，回頭望翻過去日子，覺得好快。OK 我哋某個程度都覺得幾無助下嘅所以咧
我哋要點啊？明白我哋要全然依靠同埋敬畏神。既然我哋唔能夠掌握時間，唔能夠唔知掌握我哋唔能夠好好利用時間，我哋要更加依靠神。耶穌話咩啊？趁着白日當做差我來者嘅功夫黑夜將到就冇人能夠做功夫噶啦。趁住我哋仲見到光明，仲在世，我哋係咪可以做多啲嘢呢？為自己，為我哋周圍嘅人，為咗上帝嘅國，可以做多啲嘢呢？咁樣，咁呢個係我最後一個人可以做嘅事，就喺勞碌嘅人生中享受上帝所賜予嘅福氣。OK 營營役役，勞勞碌碌，為咩呢？如果我哋勞碌一生係發覺冇益處，咁個人生意義何在呢？咁樣反而會唔會認認真真同你所愛嘅人一齊食一餐 sweet 嘅飯？OK 關心你周圍嘅人係啦，喺天國嘅福音裏面，我哋有一份子呢啲都係神俾我哋嘅福氣嚟嘅喎。係咪咁當然呢啲嘢會過去啦。有一日你所有嘅人會離開你你嘅工作未必需要你，或者福音事工你再唔係喺當中啦。OK，但係唔緊要最重要個經歷，我覺得最重要你曾經經歷過呢啲嘢，你叫做咩不枉此生咯。享受呢啲嘅福氣啦，唔係一切嘢都如意，不過我哋能夠享受神俾我哋嘅嘢，安排嘅嘢，OK，無論好或者唔好，都係個福氣嚟嘅。好嗱，嚟到呢度，咦，OK，有個應該係楊生係嘛，律師，OK，用咗小朋友個 WhatsApp 啱啱入嚟係咪啊？應該係啊，啱啱聲有聲。係唔緊要咁嗱，呢度咧係我睇完咧我嘅領悟啦當然你可以唔認同嘅咁樣不過我根據經文咧嚟即係 summarize 啲嘢，因為我發覺咧傳道書真係要咧即係之前睇過咧，你先至有多啲即係思考如果你係啱啱先睇咧，未必咁快諗到咁多嘢，所以咧即係拔苗助長啦你當我就俾咗我睇嘅結論俾大家。OK 咁就即係好過大家即係睇完之後冇任何嘢咁樣咁我相信大家要時間再去消化同埋深化啦咁樣大家點睇？有冇咩嘢意見？我啱啱喺度着眼點，再喺度再諗啱啱所謂嗰個勞碌呢個概念係確實咧，有時勞碌係令人覺得難頂，但係你唔知你有冇試過啊？有時真係咧，你攤喺張床度乜都唔做咧，其實老人其實分分鐘仲難頂啊！嗯嗯即係話之前我隻眼試過咧擘得大一滯，跟住整傷咗隻眼，跟住咧基本上我就攤咗喺張床度，唔係話我唔可以落地做其他嘢，但係你知單住一隻眼做嘢好難噶嘛。咁唯一只可以做嘅嘢就淨係你攤喺張床度，唔篤得手機，因為你擘大眼嘅話望 mon 仲傷眼。跟住咁我就喺度諗一樣嘢。你如果睇翻嗰陣時，係啊，我唔使日日喺度逼巴士，唔使日日翻個 lab 度受氣，咁係咪咁即係話換句話講，如果我唔勞碌嘅話咧，嗯係咪 in a way 就係好事咧？跟住我就喺度諗，唔係唔勞碌嘅話咧，唔代表我得着啲乜嘢。跟住之後 in a way，如果我再諗一諗，OK，我最忙嗰個時候做到11、12點，OK 喺度勞碌。And then 我係咪代表我唔辛苦？唔係啊，辛苦啊。但係咁我當中又得着啲乜嘢咧？跟住我
我就再喺度諗，如果你齋憑結果嚟去睇咧，確實應該係冇乜得着嘅啦，兩者都。嗯但係真正我喺度諗個分別在於乜嘢咧？有時咧你勞碌所得嚟嘅咧，我喺度睇，如果你係單純就咁睇件事物，你未必睇得到嗰個情況。但係如果你將神拉入嚟睇嘅話咧，如果樣樣嘢都係神喺度掌握在其中嘅話，咁換句話嚟講咧，神俾你喺着呢個時間喺着遇到呢件事情，佢喺度少少類似俾你體驗呢個嗯人生發生嘅每一件事嗰種感覺啊，令人好似喺度學緊嘢，喺度試緊嘢咁啊。即係話舉個例子，我攤咗喺床度喐唔到，喺度淨係可以日日瞓覺。OK，我明白一樣，佢令我明白一樣嘢叫做話嗰個每日得嗰啲感受啊，唔係未必來自於你每日做完啲乜嘢達成咗啲乜嘢，而係某程度上嚟講睇緊你神點樣每日帶住你行啊。嗯嗯所以咁我咪喺度就再睇翻呢個所謂勞碌啦。咁你話喺勞碌嘅事上面得着什麼益處？如果你真係睇件事情上面嘅話，確實未必有噶。嗯但係如果你存一個敬畏嘅心去睇神點樣喺每件事情中喺度嘅佢嘅作為咧，咁啊另外一回事嚟嘅。係係唔知啊，我啱啱喺度不停諗嚟諗去就係呢第九節嗰度嗰個確實嗰個嘢，我諗咗好耐。係係嗯嗯，有冇回應其他？好咁啦，阿清心頭先都提，嗱勞碌呢度冇話正面負面嘅，OK 嚇，咁甚至13節佢講咧，在他一切勞碌中享福啊，即係你見到人生就係會有勞碌，但係勞碌之中你享福，OK 頭先阿清心講話，佢病咗，眼有事睇唔到，咁就要休息，咁都係個時期嚟噶嘛，定時啊嘛，之前講嘛，OK 吓，誒吓，即係醫治有時啦咁樣吓，冇殺戮啦，係咪？生病有時，醫係啊，治有時，啱啱講咗樣好比較唔係好好笑嘅嘢，但係佢話，因為我嗰陣時眼角膜係佢係話發炎啊嘛，跟住個感覺好似撕裂，即係撕裂，撕裂撕裂有時咯，係啊全部有時咯。即係呢啲事情，你預計唔到會發生喺你身上邊，突然之間即係個視網膜有事喎，我都冇做過啲乜嘢喎，係咪睇埋晒啲唔應該睇嘅嘢咧？喺度諗下，冇啊，我近排都冇睇啲咩啊，但係發生咗啦，嗯吓，突然之間疾病令我哋會見到，哇，點解喺我身上面發生咧嗯，成日都問？OK。嘅呢個問題。係啊，咁突然之間好事啊，又唔會覺得係啊？點解中六合彩唔到我但係咧呢啲咁嘅病輪到我，調翻轉啦，點解呢啲病唔輪到我，中六合彩又輪到我咧咁樣？雖然我哋唔賭錢啊，講笑咁講啊嗯，OK 六合彩要自己買噶，病唔係自己求係嘛？翻嚟嘅。我舉例即係唔買點啫，會中啫？我唔買六合係彩就冇得中噶啦。但係我冇求過有病，但係我又病得好金喎。嗱，有時啲好彩嘅嘢咧，我哋都冇求都會嚟嘅。未必係六合彩嘅，我舉例啫譬如一啲好嘅運氣啦，唔知你哋有冇啲好嘢啊？冇你遇過呢啲好嘢有冇啊？冇我好多年前有個睇下傳道人定咩成都提醒我，我特登好刻意去戒咗個好彩呢件事，係即係話萬物都有定時，所有啲嘢都響上帝嘅掌握之中嘅，冇好彩嘅，到時唔係好彩嚟，係安排咗你去受呢件事，去係啊，承受呢件事。啊你嗰陣時開心就係好，就係你覺得好感恩啦。嗰陣時你係覺得嗰樣嘢唔 like 嘅咁就係要你去承受噶啦。即係冇講好唔好彩噶，就係其實就係俾安排。係啊，所以我你未明哋頭係講原因嘅啫。
頭先講話啊，譬如生病，我哋往往覺得咧，一般人覺得哦，好唔好彩 bad luck。嗯 OK 嚇，我有啲good luck 嚇，咁其實阿 Bruce 講得啱嘅。如果我從基督徒我哋嘅信仰角度咧，冇話好唔好彩，呢個就係有時，你永遠都唔知嘅。OK 嚇譬如頭先一開始問阿 Bruce 啦即係你哋未入嚟啦咁樣清心喺度咁問阿 Bruce 幾時同呢位太太拍喂，拖唔好你哋嘅咁樣。講清楚個字眼，我第一位啫，唔好講話呢位，嗰位令到人哋唔會啊，我一位啫嚇，就嚟係同一25周年啦，位太太唔通兩位咩？同你太太拍佢拖同呢位啊，嘅咁樣因為同嗰位啊，咁樣係啦開心嘢嚟噶嘛，係咪？開心嘅，開開心嘅，心嘢嚟嘅咁但係咦喺99年之前都未發生嘅，99年係咪99年就發生99年啦，咗啦6月啦，點解係九6月中，九年咧？唔係98，唔係97咧咁樣，唔冇係2000年咧咁樣都唔知，冇錯，真係唔知。總有時候呢個上帝係安排嘅時間係係嘅，開心嘢嚟過亦都唔係 luck 喎可能你即係好好彩啊，我遇上要你咁樣。人海之中找到了你咁樣，一切也有靈意咁樣首歌嘅啊。我哋唔用好彩，呢個係神嘅時間。無論發生啲正面嘅嘢，或者一啲我哋覺得好負面嘅嘢，都係神嘅時間，避唔到嘅嗯包括好嘅嘢、唔好嘅嘢，我哋避唔到。呢個就係人生啊！我哋掌握唔到，呢個就係人生所以咧，頭先阿清心一路講話係勞碌但係勞碌得嚟咧，13節喺勞碌度享福呢啲都係上帝嘅賞賜一路大家講勞碌好似好負面，OK 咁但係呢個似乎傳道者都 assume 咧，人生都係咁，不過有勞碌又享福。你如果將你嘅眼目擺喺勞碌咧，未必咁啱嘅你都有享福嘅時間，OK 有享福嘅時間，可能你工作好辛苦、好勞累，OK，但係當你翻到屋企同你屋企人一齊，呢個係福氣嚟嘅。你冇屋企人同佢屋企一齊，你一個人係喺自處，亦都係一個福氣面對上帝。OK 咁樣，咁所以咧呢段提翻我哋嗰個時候我哋喺呢個時候裏面唔能夠掌握啲咩，反而我哋係享受上帝俾我哋嘅福氣，呢個係最重要嘅。傳道者提因為永遠啲事物咧都係不斷發生不斷係重演咁樣。而我哋唔能夠咧明白個原因係乜嘢倒不如我哋去喺呢啲時間，我哋即係享受上帝俾我哋嘅東西咁樣。好嗱，如果冇咧就唔登啦咁下次咧我哋睇埋咗嗰度3就咪1至15節15到後面啦4章啦呢個未改善惡到頭終有報我哋即係睇一善同惡嘅問題傳道書都幾闊嘅層面解生死善惡智慧即係愚昧咁樣問題。咁下次睇呢個主題。好，咁我停咗佢先，停止分享，停止錄影，OK，見翻大家啦，可以。嗯。